所以你係冇睇過 John Wick 系列嘅？呢個一定要睇嘅喎。又一定要睇。一個精彩嘅電影係點會令到人哋瞓着咧？係嘛？正如我睇《龍咁威》嘅時候，我唔會瞓着嘅。都唔知係咪個導演係同啲 club 係特別熟定係點樣？每次開場都係一定要喺 club 度打嘅。歡迎大家嚟到貪新厭舊，好耐冇見。見到自己嘅喂，唔使睇啦，你啲花瓶嚟嘅啫嘛。咁呢個係我哋嘅電影節目啊。為咗兼顧有時候想講下舊嘅電影，有時候想講下新嘅電影，所以呢個節目名叫貪新厭舊。咁我哋呢期講嘅電影呢，係近排有喺戲院上嘅嗰個叫做《巴黎殺機》，其實就算係 John Wick 嘅系列嘅外傳嚟嘅。咁呢部戲佢個女主角呢，就之前有喺007最後一部呢，就做其中一個客串嘅幫女郎嘅。咁我估就係嗰部戲令到人哋係想揾佢演《巴黎殺機》呢部戲啩，因為佢喺裏邊咧出場咧淨係得10分鐘左右，但係佢就完美咁樣詮釋咗咩叫強悍同埋優雅嘅。喺嗰段古巴嘅嗰段打戲裏面咧，佢係着住高叉長裙嘅，咁行雲流水咁完成晒啲拳腳動作啦。即係嗰啲凌空飛踢啊，同埋嗰啲翻滾落地啊，跟住再攞槍去射人嗰啲咧，全部都係一氣呵成。咁喺呢種優雅嘅嗰個禮服，咁展現出嚟嗰個凌厲嘅身手咧，個反差感係好吸引人。其次就係佢之前嗰個角色咧，佢塑造出嚟係具有一定嘅創新性嘅，即係同傳統嗰個幫女郎唔一樣咧，佢唔係占士邦嘅陪襯或者係性對象咯，而係一個獨立自主，即係能力出眾嘅特工。咁同埋佢幾搞笑啦，活力四射，同 James Bond 形成一個反差嘅效果。同埋佢最後佢係冇同 James Bond 搞嘢，呢個設定其實都係幾好嘅，即係都算係007系列咧女性裏面嘅一個進步嚟嘅。可惜呢個進步就係最後一步啦，即係就會換新嘅人去拍007㗎啦。咁呢個女主角喺007裏面最後一部嘅嗰個出色嘅動作表演啦，咁佢為咗呢個角色咧就完成咗好多嘅訓練嘅，同埋好多都係親自上場打嘅。咁我相信就係呢種敬業嘅精神同埋動作嘅天賦咧，就成為好多動作導演之後選擇嘅對象咯。同埋佢喺嗰個《銀翼殺手2049》裏面飾演嗰個 AI 嗰個女友咧，展現出嚟嗰個科技感同埋嗰個柔美共存啊！咁呢啲角色都展現咗佢作為一個演員嘅多面性同埋可塑性咯。咁呢種特質咧，就相信係令到佢可以演巴黎殺機呢個女主角嘅一個重要嘅原因啦。咁我係入咗戲院睇呢部戲嘅，即係都算係好期待啦。因為 John Wick 系列基本上係我係冇點失望過嘅。但係睇呢部嘅時候，其實係有啲失望嘅。咁啊，失望喺邊，同埋呢部戲好喺邊，咁啊可以慢慢講下。咁首先佢嘅故事其實都算係幾簡單嘅，就係講女主角佢老豆俾人殺咗，跟住佢成為殺手，跟住要復仇嘅呢個故仔咯。成部戲就係通過尋找嗰個殺父仇人啦，呢條主線啦，跟住算係暗喻咗女性對自我身份嘅探索啦。就有少少同嗰個 John Wick 為咗隻狗跟住殺咗人哋成個幫派有少少唔同嘅。融入咗個斯拉夫傳說嗰個 Kikimora 咧，呢個意象咧係咁呢隻嘢咧就算係保護神同埋復仇者之間嘅一種傳說嘅生物嚟嘅，就同阿 John Wick 嗰個 Baba Yaga 都係類似咁嘅生物嘅，都係一種傳說嘅生物嚟嘅。咁就有少少呢啲算係神話少少啦，神話少少嘅角色隱喻啦。隱喻咗女主角喺個亦邪亦正嘅雙重身份啦，咁賦予咗個角色嘅文化厚度嘅，同埋成部電影嘅故事線咧係算係穿插喺 John Wick 3同埋 John Wick 4之間嘅。就 John Wick 有一幕係去咗揾俄羅斯個羅姆邦嗰度揾佢哋嗰個老嘅女人去幫手嘅時候，咁嗰度佢哋係有撞到嘅，咁呢個又算係有少少呼應到正傳嘅。咁呢出戲佢有客串咩？奇洛李維斯有，而且係幾重要嘅客串嚟嘅。
同埋有用咗好多 John Wick 系列嘅一啲設定嘅世界觀啊，同埋一啲道具啊之類嗰啲嘢。佢而家個隊都要夾 band 啦。佢一直都有夾 band 嘅，好似。而家成日網上見到佢 cover The Cure 嗰啲視頻，嚟嚟去去都係Friday I'm in Love 啊呢啲幾正。咁喺 John Wick 系列咧第3部嗰陣時咧，就作為一個支線出現嘅嗰個俄羅斯羅姆邦殺手組織咧，就成為本片嘅一個核心嘅舞台啦。咁呢個組織係以舞團為偽裝嘅，跟住培養嗰啲識跳舞嘅殺手啊，識跳芭蕾舞嘅殺手。佢基本上呢部戲咧，佢係以女性為主導嘅，同 John Wick 系列係以男性為主導，係比較唔一樣嘅。但係佢就都延續咗正傳嘅好多符號化嘅嘢啦，例如大陸酒店啊、金幣啊，同埋血契規則呢啲經典嘅元素啦。同埋接待處嗰個真實嗰個演員咧，其實係死咗嘅。咁呢部算係佢最後一部出鏡嘅作品啦。咁佢大概嘅架構就係咁啦。咁具體打成點呢啲，其實可以入去睇嘅。呈現出嚟嘅效果就係好似魚蛋咁，有啲軟腍腍嘅啲動作。雖然美其名咧，佢係將芭蕾嗰個柔韌性同埋嗰個搏殺結合啦，但係出嚟嗰個效果我係覺得唔係咁好睇嘅，就係覺得好似唔係好夠力咁樣，華麗得滯，就係唔係咁寫實。但係佢呢次咧，佢用嗰啲武器就幾有創意咯，即係例如有啲冰刀改造嘅雙節棍啊，仲有啲火焰嘅噴射器。同埋火焰噴射最後一幕同嗰個高壓水槍跟住 battle 嗰下都幾震撼嘅。同埋佢有好多近戰嘅，就有啲似舊時成龍嗰啲係結合場景去打鬥咯。咁嗰啲係算係幾得意嘅。咁講下呢部戲，其中一個最大嘅缺點就係我覺得個劇本有啲囉嗦咗，同埋有啲狗血咯。我覺得 John Wick 系列一直以嚟佢值得睇嘅都係動作，而同埋佢個故事架構比較簡單，但係呢部佢加咗啲劇情，但係加啲劇情加得好老土，跟住又唔夠簡潔，同埋啲扭嘅情節又扭得太過狗血，所以就嗰個睇出嚟嗰個觀影感受係好差嘅，就覺得好冇創意。即係明之前嗰啲基本上就係一條直線，跟住就係打到尾，跟住基本上對白都極少嘅，即係奇洛李維斯亦對白係極少嘅。跟住呢部係加咗好多對白俾佢啦，跟住啲情節又係冇咩睇頭嘅，跟住令到成部戲就變到好老土啦。我哋講翻如果正傳嘅話，正傳佢 John Wick 佢為狗復仇咧，背後其實就係喪妻之痛啦，同埋人性嘅救贖啦。你可以話佢嘅層次又好豐富嘅，但係其實我係覺得就係佢俾咗個好簡單嘅理由，跟住佢就係去打晒成部戲。但係呢部就係佢為父復仇嘅呢個理由咧，跟住後面又扯出後面又多個組織咧，跟住嗰個組織嗰啲人又唔係特別勁嘅時候咧，就顯得有啲膚淺啊。同埋佢阿爺係作為最終嘅反派嘅。但係就完全冇張力嘅，即係佢後面佢俾人殺死嗰一下都係特別係 hea 嘅，非常之 hea， 死得都好冇價值，就落車咁樣俾人一下掟死。咁佢啲規則嘅探索咧就有少少流於表面啦，即係佢都係有翻之前嗰啲設定咯，算係大陸酒店係唔俾打嘅，就唔俾用武器嘅，跟住同埋嗰個金幣嗰個流通嗰個系統。但係佢就冇深挖，即係俄羅斯羅姆派，即係佢內部嗰啲規則同埋嗰啲 high table 嗰啲權力嗰啲博弈嗰啲就比較少去探討，就顯得呢啲其實前4部都已經拍過啦，跟住你又攞翻呢啲，跟住就顯得冇乜新意，尤其啲場景都冇乜新意，即係佢第一幕打，跟住又係去一間酒吧度打。同埋武器庫嗰個武器庫嗰個算係有少少亮點咯，就係佢個女主角去揀武器嗰陣時，跟住就喺揀武器嗰陣時就已經開始俾人襲擊啦。咁嗰度算係有少少驚喜。
但係就冇好似 John Wick 4咁樣，即係大陸酒店跟住開拓到日本嗰度會有大阪嘅大陸酒店啦，跟住同埋喺法國嗰個凱旋門嗰度嗰個圓形嗰個公路，跟住作為一個舞台咁樣去結合車同埋槍戰。呢個佢哋正傳嚟講，每一部都算係有啲新嘢。咁如果係外傳作為第5部嘅電影嚟講，佢創新嘅地方就比較少嘅。我覺得我相信如果佢票房好好嘅話，佢肯定會再拍下一部。但係我就覺得佢如果唔好再搞咁多劇情就會好啲。即係例如可以畫下俄羅斯羅姆派內部嘅一啲儀式啊，即係佢點解係揀芭蕾舞啊？即係呢啲嘢，如果再畫深少少，咁可能會就好睇啲。同埋佢哋俄羅斯，佢哋既然係揾得俄羅斯嘅，可以揾多啲呢啲，即係可能係咪可以有西伯利亞之類嗰啲，或者啲東歐地下嘅一啲嘢會得意啲，就唔使再係又係 club， 就會有啲無聊。都唔知係咪個導演係同啲 club 係特別熟定係點樣？每次開場都係一定要喺 club 度打嘅。中意蒲啊，冇計可能。跟住喺寫呢個評講嘅時候咧，我就特登查咗呢啲幕後班底啦。跟住其實由第一部開始，John Wick係2個人嘅團隊拍嘅，2個人嘅導演嚟嘅，係啊。跟住其中一位咧，後面係因為佢哋相處起身咧會比較容易拗撬啊。其中一位就退出咗，可能去做咗製片人之類。呢部喺佢哋前排嘅嗰部 John Wick 嗰部紀錄片咧，其實係有交代到呢件事嘅。所以之後嘅3部 John Wick 咧，其實都係由其中一位導演去負責嘅。跟住另外一位導演咧，佢就可能係做製片人之類嘅角色，咁可能容易去避免摩擦啩。因為其實佢哋2個喺之前已經有合作過好多次㗎啦。佢哋2個都係動作導演出身嘅，包括依家一直執到正傳嘅導演咧，佢之前係做阿奇洛李維斯嘅替身嘅。要開 John Wick 嘅系列嘅時候，就第一個就係諗起揾 John Wick 啦。咁另外一個走咗嗰個導演咧，佢就走咗去拍咗好多，其實都算係幾大嘅戲啊。例如係《死侍2》啊，《子彈列車》啊，呢啲都算係即係延續咗佢呢個導演自己嘅動作風格嘅一啲戲嚟嘅。其中一部我最中意嘅咧就係《極寒之城》，呢部就成個設定啊嗰啲嘢都幾有趣嘅。係同埋呢啲戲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佢同另外一個導演都係合作無間嘅。即係例如佢係做導演嘅時候嘅另外一個咧，通常就係做製片人咯，去幫佢處理翻其他嘢。巴黎殺機咧，算係延續咗 John Wick 系列嘅嗰啲動作嘅感覺啦，同埋延續咗佢嘅世界觀嘅。但係因為多咗好多好多故仔啦，但係啲故仔又冇乜創新性啦，令到佢同正傳咧比起身係有啲遜色嘅。即係如果之後佢要再加文戲嘅話，可以加得冇咁老土咯，咁就可能會好睇啲。同埋呢部戲係仲未發揮到女主角佢真正嘅魅力嘅。除咗第一 part 嗰個都係喺 club 度打嘅時候，佢仲係着翻嗰件高叉嘅時候咧，仲有少少嗰個007嗰個感覺，就會覺得佢係幾吸引嘅。但係去到後面佢啲衫可能就體驗唔到佢嗰啲身材嘅優勢啊之類嗰啲咯。同埋開頭我入場嗰陣時咧，我係冇諗到呢部戲可以喺國內咁血腥㗎咯，即係佢有啲好血腥嘅鏡頭都係好直接嘅，冇諗到可以咁樣。同埋嚟緊嗰個 John Wick 系列嗰個固定嗰個編劇咧，你到時候睇入去豆瓣嗰度嗰個光頭佬咧，佢同時都係嗰個 Nobody 嗰個編劇嚟嘅。咁 Nobody 都會出第2集啦，咁應該都係會延續翻佢，都係比較極簡嘅嗰個故事，跟住都係以打為主嘅。但係呢部就唔知會唔會喺國內上啦。所以你係冇睇過 John Wick 系列嘅？呢個一定要睇嘅喎，又一定要睇。呢個動作片嚟講咧，近呢幾年真係好爽嘅咯，因為佢係好多時候係即係都冇乜對白㗎，佢係靠人哋嘅對白嚟突顯呢個人有幾勁咯。That fucking nobody
is John Wick. 同埋佢係真係喺畫面上面呈現到俾大家知，呢個人有幾勁。跟住奇洛李維斯裡面好似真係冇乜幾句對白。我懷疑佢嘅劇本有冇一頁紙啊？哦咁樣㗎，呢啲風格嚟嘅。係啊，佢就係一直打，接個電話佢就係就咁，咁樣嘅。或者係人哋打過嚟，跟住佢聽完佢就冚㗎啦。即係佢就係回應都懶得回應，但係對方就驚到閪咁。但係佢靚仔喎。係啊，同埋佢型咯，就佢做呢啲嘢好有說服力咯。型到咁啲。所以睇完呢部《巴黎殺機》咧，我都係會想翻去睇翻正傳嘅，同埋正傳又要拍第5部啦，佢又要翻山啦。明明第4部啊寫到佢就死咁嘅，但係又冇直接交代到佢死咯，所以估計都係要定。有啦，佢有60歲㗎啦，所以我相信冇咩人冇睇過《John Wick》嘅，其實係即係如果係中意睇即係呢啲動作片嚟講，即係佢構建嗰個世界真係幾得意。佢係整到咧有啲似係其實係似武俠片嘅，只不過嗰啲人係着住西裝咁解咯。跟住呢個設定係好有趣啦，同埋佢一步比一步嗰個佢後面嗰個殺手世界咧越嚟越複雜啊！即係後面又有啲 high table 啊，跟住原來唔同嘅地方都有唔同嘅大陸酒店去支持呢啲殺手嘅，即係作為一個休息同埋保護啲殺手嘅地方嚟嘅。每個城市又會有啲佢哋可以入裝備嘅地方啊，同埋提供啲線索嘅地方，所以佢哋係好克制咁將呢啲線索一步一步咁加落去。呢下係好正嘅，但係呢部就係佢冇乜點加嘢，但係加嘅劇情就真係好老土，所以真係動作片真係好記係咁。我相信就係佢因為揾咗個女主角，跟住以女性為主導，所以佢揾嗰個導演都係拍呢啲女性動作為主嘅，但係嗰個效果真係麻撚馬，同埋加咗個女編劇，嗰個女編劇其實佢自導自演嗰部真係幾好，但係佢呢部寫出嚟嘅劇情又係麻撚馬，佢自己都自導自演嗰部幾勁啊！啲男人睇到真係會痛嗰啲 feel， 嗰部好撚癲嘅嗰部，就係講啲殺男人嗰啲嘢。可惜啊，呢部就〜即係唔知係咪要就翻再大眾少少嘅感受咯？即係嗰啲劇情真係寫到係好簡單、好膚淺同埋好無聊。希望下一部唔係咁啦。咁就呢集就係咁啦。咁短㗎？係啊，你冇瞓着喎。我覺得好睇啊嘛，呢啲戲一個精彩嘅電影係點會令到人哋瞓着咧？係嘛？正如我睇《龍咁威》嘅時候，我唔會瞓着嘅。我睇新紮師妹嘅時候係唔會瞓着嘅，我睇我要做 model 嘅時候都係唔會瞓着嘅。OK，冇咩事就早啲瞓啦，拜拜。好啦，拜拜。